規，就係長女未嫁，弟妹就不能嫁娶。哇！堅強啲啩？我覺得條橋得喎。抄晒你哋啊嗱！嘿，你係咪好耐冇拍過拖？邊個話俾你聽啊？我翻去炒佢。其實如果你可以盡量控制下自己嘅脾氣嘅話咧，你係可愛。我真係可愛。我係少女，我要食雪糕。我係少女。邊個話我係老姑婆啊？人哋有男朋友㗎。係啊，呢個你有男朋友。佢要床地下，仲好靚仔添啊！你個男朋友啊，真係勁靚仔啊！我叫做 L， 呢個長期客，專係幫人解決愛情嘅問題。堅挺，睇嚟啲錢咧，有人請佢嚟整鬼你啦。我咧就只不過打開你嘅心扉啊，令佢哋對愛情有翻憧憬。咁你打開咗我家姐嘅心扉，你又唔擔翻埋佢，咁我家姐咪唔會。我知道有人請嚟整鬼我一定要查出呢個幕後嘅黑手。查到點咧？仲碎屍萬段。家姐咁叻咩？佢溝嗰啲人哋又唔溝佢，溝佢嗰啲佢又唔溝人。正所謂陳百強啊話齋，話齋咩啊？莫道你在選擇人，人亦能選擇你。打算幾時結婚？過多2年先，我想趁後生咧衝多一陣。死蠢！爸爸喺邊度死蠢？你點解你變咗好面嘅？你覺得我靚唔靚仔啊？我覺得我好靚仔。你覺得我邊度靚仔？我覺得我度度都靚仔。我哋每人贏100萬。小文，我呢隻冇着嘅腳仔，我家姐一日未嫁，不幸嘅事就會發生喺你嘅身上。好